Unpack，Let's go！早晨啊各位，今日要出發去哈薩克嘅阿德魯啦。整理好背包就去翻尋日嘅嗰間 cafe 食嘢。Michelle 真係好中意呢間 cafe 啊！呢間 cafe 係唯一令我中意呢個城市嘅原因啦。啲嘢食真係好好食啊，重點係好抵啊！時間差唔多，我哋就先出發去銀行兌定哈薩貨幣，唔想再體驗一次因為冇錢而做唔到任何嘢嘅感覺啦。點知 cafe 附近嘅 bank 冇哈薩克貨幣啊，我哋要特登去另一間分行兌啊！出發！呢度有 local market 喺隔離啊！好啦，搞掂晒就去隔離超市買嘢食。職員送咗2個小玩具俾我哋啊！到咗車站後，我哋完全唔知點行去3號月台上車。明明跟住指示去3號月台，但點知出咗去啊！最後係由職員帶路，估唔到又真係要經 X 再轉上去月台喎。所以大家有咩唔清楚就要問人啦，一定快過自己喺度揾啊！呢架就係我哋今晚嘅過夜火車啦，比想象中嘅整潔啊，同埋人唔多，應該會靜靜地。Michelle 揀咗瞓上床，然後睇下佢拎袋幾唔方便，簡直係 Spider Woman 啊 Feeling 大，上到去腰都坐唔直啊！救命！如冇必要，大家真係唔好揀上面嘅床啊！想講出境同入境都係喺火車上面進行㗎，海關會上車逐個 check。哈薩克海關相對俄羅斯嘅超好多，同埋 nice 好多啊！好啦，晚安啦，各位，聽日見。